候，但係好希望你哋記得今朝早呢個崇拜，今朝早有一班嘅老師企上台為你哋唱詩歌。喺今日你哋喺台下面點住呢盞嘅蠟燭，我哋為到呢個世界去帶來一份嘅力量、一份嘅平安、一份嘅安慰，去記得對聖誕節究竟邊個係主角？嗰個係我哋嘅上帝，嗰個係我哋嘅神，嗰個係我哋嘅耶穌。好想邀請家姐同我同老師，我哋俾啲掌聲，台上一班